逛書展。我嚟到書展啦！每一年嘅書展，我都會帶博士豆嚟尋寶，有好多新書啊！呢本書幾多錢呢？嗰邊係繪本，嗰邊係百科，嗰邊係故事書啊！呢本書好重啊！我要問下媽媽可唔可以買呢本書？我要同囡囡訂雜誌。我要睇嗰本最新出版嘅書。唔好推我啊！好逼啊！你撞到我啦！點解我搵唔到考考你成語第3本？到底收埋咗喺邊度呢？搵到啦！圖書都放到亂七八糟，我搵唔到我想要嘅圖書。呢本書點解有包裝紙嘅？我點睇到內容啊？我要撕走包裝紙，咁樣就可以睇到啦。小朋友，你唔可以拆開包裝紙㗎，咁係為咗保護呢本書。咦？唔可以啊？呢個故事好精彩啊！嗰個哥哥壓住咗我想睇嘅書啊！姐姐，我都想睇嗰本書。咦？你頭先推跌咗我，好痛啊！你壓住咗我哋想睇嘅書，你仲亂咁放圖書，搞到我搵唔到我想睇嘅書。對唔住啊！雖然我急住想搵中意嘅書，但係都應該守規矩嘅。